咁97年嘅6萬蚊都算係一個幾好嘅數字嚟嘅喎。可能喺個街度，喂會打交嘅喎，搶客嘅喎，嗰啲天道酬勤，係唔 work 嘅。OK 係錯嘅。OK 好業績嘅同事，佢哋可以講係好好揾，甚至係你估唔到，8萬年薪就不是夢。咁年薪過8萬都，我相信如果喺而家都係一個不過不失啦。做事係要令到自己冇退路，咁你先會喺呢個行業入邊咧係做得出色。今日咧，我請咗一位重量級嘅嘉賓啦，咁就阿 Chris Wong 黃文龍先生。咁其實咧今日點解請到阿 Chris 咧？其實就係因為喺地產界上面咧，其實我都想請一啲即係精英啦，咁同大家分享下其實呢個行業裏邊有啲乜嘢值得同啲年輕人去講下啦，分享下咁樣嘅。咁其實 Chris 咧，其實就係世紀21日升地產嘅老闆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多謝你先啦，今日嚟參加我哋今日呢個 event 嚇。咁我就係Regan 啦，咁今日嘅主持啦。咁另外就係 Bosco 啦，你介紹下自己。大家好啦，我係 Bosco，都係今日嘅主持。咁我就係嚟自 Elite Voice 商道領航嘅 co-founder。咁阿 Chris 啊，咁其實就即係多謝你時間。咁其實如果講緊喺地產行業上面咧，其實我不嬲都知嘅。即係你喺地產界本身咧，即係由一個紅褲子，即係喺地產經紀，不嬲都係打工皇帝㗎啦。咁可能月薪每個月都係非常之可觀。咁係點解突然之間由一個每個月都薪高糧準嘅地產經紀咁有決心去自己創業咧？呢樣嘢可唔可以同大家即係分享一下？咁啊，首先多謝我叫阿建文嘅，多謝建文啊 Bosco 邀請啦嚇。咁就其實本身我自己咧入行咧就係我係喺1997年入行嘅，即係入行都接近30年噶啦。咁其實開頭嗰7年咧，其實本身都係一啲所謂嘅大公司入邊做一個叫前線嘅從業員啦。咁啊，首先就講翻先，事實就唔係話咩打工皇帝嘅，即係只不過可能一個後生嘅小伙子冇 Bosco 學歷咁高，讀書唔成，咁啊可能中五畢業出嚟，可能冇乜行業覺得適合。其實之前我都做一啲行業嘅，例如可能我做過 waiter 啦，做過侍應啦，亦都做過酒店啦。咁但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之下咧，先做咗地產。咁其實個偶然機會其實係真係好偶然嘅，只不過係以前喺酒店做，剛剛有啲同事喺我嘅右上角傾開偈，咁咧嗰兩個女同事嚟嘅，啱 check 緊，佢話：哇，我阿姨真係好好揾喎！你知唔知啊？佢一個月啊揾6萬蚊啊！咁嗰個蛇幾多年咧？係1997年。咁97年嘅6萬蚊都算係一個幾好嘅數字嚟嘅喎，好好。咁我突然間我聽到呢番咁嘅説話咧，咁就喺度諗，咁其實我係咪一世都係做酒店咧，或者係咪一個固定嘅收入咧？咁就嗰一刻咧，我係決定咧都幾勇敢嘅，我係裸辭嘅，即係未，即係簡單啲講係辭咗職，再去揾地產嘅工作，咁啊加入咗呢個行業嘅。OK，咁非常之勵志嘅一個故事啊！即係喺 channel 嘅後邊嘅觀眾啦，即係睇到即係其實當然學歷都係一個成功嘅階梯啦。咁但係亦都唔代表冇呢個階梯之後唔可以踏上去成功之路。嚇咁啊，阿 Chris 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例子。咁啊，亦都唔需要謙虛嘅，即係其實一定係當中牽涉有好多努力啊、血汗喺後邊咧，即係達到你今日嚟講，我相信都係一個好好嘅借鏡咁樣。咁喺你加入咗地產呢個行業之後啦，即係由一開始可能都係好基本嘅做一啲買賣，做一啲 sales。點解到咗後尾會選擇走上去自己開一間新嘅地產公司咧？嗱，其實咧就做地產咧，咁我以前就係一間叫做即係大公司做啦。咁基本上就完全對地產呢個行業咧係冇 concept 嘅。咁就係諗住其實係介紹個人過嚟買層樓，咁咪賺個佣金咯。其實入行嗰陣時咧，我連佣金嘅計算方法都唔知嘅，即係基本上成個行業對我嚟講係完全好似白紙一樣嘅。咁但係嗰時就抱住一個心態，即係自己都仲係年青啦，應該多啲嘗試下每個板塊，去揾自己嘅興趣出嚟嘅。咁其實點解由一個前線嘅同事、前線業績嘅 sales 啦，咁去到可能若干年後自己去創業咧，其實係因為
我創業嘅理念咧，其實係因為我以前喺大公司做，咁但係大公司咧佢好多制度，同埋佢會有好多係佢哋做嘢嘅方式。因為點解咧？地產代理喺以往嘅年代，或者甚至係呢一個年代咧，俾人感覺到咧，坊間都有感覺到，喂唔係咁專業喎。有陣時甚至見到可能喺個街度，喂會打交嘅喎，搶客嘅喎嗰啲嘅喎。咁但係呢樣嘢就唔適用喺我公司啊，當然啦，亦都唔係呢個行業嘅全部嚟嘅。因為咧，每一個行業都係有做得好嘅人，或者做得唔好嘅人，即係每個行業你嘅對自己嘅要求都唔同。咁但係我自己對我個行業咧，或者我對自己我嘅要求咧，我係一定要係專業，同埋要係用心。因為我發覺係好多新創業嘅人咧，佢哋係會懂得去創業，但係個問題係懂得創業，但係佢唔懂得去堅持。因為當然個個都希望做老闆嘅，咁但係係咪做老闆係一件咁容易嘅事咧？咁我好肯定同大家講咧，就肯定係唔係嘅。即係如果你要去做老闆，你係唔單止喺財力方面你要做一啲應該要有準備，另外你喺個心態上面都要應該做一啲應該有嘅準備。咁回應翻 Bosco 點解突然間我會有創業呢個諗法咧？係因為我覺得係我嘅理念係希望將成個地產嘅行業去提升佢嘅形象。嗱，可能聽落去你會覺得哇好虛無縹緲喎，地產有幾萬人，你點樣憑你一己之力去提升地產代理嘅形象，或者地產代理嘅專業化？我覺得就幾時開始唔重要，最緊要有冇一個人去做呢個開始啫。咁我覺得係唔係淨係喺回報上面嘅 return 嘅，係我對呢個行業入面有一個理念或者一個 dream， 我希望專業化。所以你留意一樣嘢，譬如我公司我嘅車隊咧，我嘅車入邊都包住嘅 slogan， 我哋會包住有8個字啦：專業堅持。專業頭先我講嘅嘢啦，堅持就係做事嗰份執着，對質素要求嗰份堅持。咁第二句就叫全心全意，即係話等於好似你哋咁多位精英做事都係全心全意嘅。咁呢個就係我去創業嘅理念咯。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希望將一啲我自己個人嘅元素，除咗將呢個行業發揚光大之後咧，我希望將一啲我自己希望嘅管理概念咧，或者理念咧，就擺落去我公司度，而引證我自己嘅睇法同埋我個工作係咪正確嘅方向。其實係一個挑戰，即係寧欺白鬚公啊嘛，就莫欺少年窮，係咪？即係咁。OK。頭先有一個幾得意我聽完裏邊嘅內容，你話即係喺大公司入邊咧有一啲掣肘嘅，或者係有好多唔同嘅制度啦，咁都可能你會覺得啊，其實如果我自己去做一間公司出嚟咧，呢一啲制度可能係可以簡化啲，可以靈活一啲。呢啲係咪你當時其中一啲見到嘅機會？今次健文邀請我上嚟啦，健文係我好朋友嚟嘅，所以咧我哋 Bosco 我哋講嘢 deep 啲，好嘛？深入啲，好啊！我哋講個 fact 出嚟。好。咁以前喺大公司入邊咧，你做嘢咧，可能有陣時始終做 sales 嘅行業咧，咁我哋要跑數嘅，即係簡單啲講，你要交個數值噶嘛。咁業績係好緊要。咁我以前我記得咧，我個舊公司個阿頭佢講一句説話，佢話：阿 Chris， 業績不是全部，業績就是一切。咁即係簡單啲講，你要跑數。咁但係當一個壓力之下，你要做一個生意，咁好難免咧就係會有啲打罵罵、鬧人啊，咁甚至可能一啲又唔俾放假，可能你達唔到一個基礎嘅要求，達唔到個業績嘅要求，又要扣假或者 OT， 咁成日都係喺糾纏一個每一個月30個嘅完結，又要開始啦，一個好長時間嘅工作，長時間係唔重要嘅，因為好明白付出就係你要有支付先會有回報嘅。咁但係喺一個高壓入邊去做呢件事咧，我覺得唔係一個唯一，即係唯一一個做生意或者唯一一個做 sales 嘅要面對嘅問題咯。即係不停咁高壓入邊，你要跑幾多，你要跑幾多業績，你要揾幾多生意，揾幾多生意。咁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好多時會有好多會要開啦。咁嗰啲會其實都係 OK 嘅，咁但係可能太過繁瑣嘅會議啦，
再加上一啲高壓要求你一跑到一個業績嘅情況之下咧，咁我覺得係其實唔係一定係咁樣做嘅。咁同埋第二樣嘢個靈活性啦，因為大公司咧，可能佢哋個感覺俾到我有陣時係對於客戶個關係咧係一單生意，即係話我介紹咗個客去買一層樓，業主俾幾多佣金我哋咧，買家俾幾多佣金我哋咧，但係我會喺諗一樣嘢就係話，除咗收佣金之外，有冇一啲嘢會令到行業嘅形象亦都有所提升咧？因為有陣時收咗佣金，可能調翻轉我哋以前舊公司，可能我哋會收咗佣金之後啦，咁做一單生意就完結啊嘛。但係會唔會喺一間生意完結入邊去做多啲售後嘅服務，而令到我哋嘅生意更加長遠咧？咁所以呢樣嘢都係我希望喺我自己確立嘅公司入邊咧，或者我創業嘅旅程入邊咧，去做一啲嘢係大公司做唔到，咁就係呢個原因。咁你認為即係就係你開咗公司咁耐以嚟，同埋開始去實行你一啲嘅理念啊，一啲管理上嘅原則啦。喺過咗咁耐之後，你覺得嗰個成效點咧？你 verify 到你嘅理念係正確嘅咧？你覺得？嗱，喺由我自己到今日咧，都真係我諗完全將成個行業嘅形象去提升咧，我相信我係未做到嘅，路亦都好長，係啦，因為始終唔係我一個人單一個人嘅力。但係喺我公司嗰個文化啦，喺我個區域嗰個文化咧，我覺得係我可以俾自己合格，甚至合格以上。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本身我哋從事嘅區份咧，我哋係從事喺北角啦、炮台山啦、天后同埋北角半山。咁我哋做嘅板塊咧係基本上由一啲豪宅啦，到一啲上車樓都會有嘅。咁但係僥倖地啦，咁我哋嗰個market share 個市場佔有率係好多時都會同大行係並列，甚至我哋嘅人數比佢少好多，但我哋嘅業績咧係比大行高好多嘅。咁我相信街坊嘅支持、客戶嘅信任咧，係已經話咗俾我聽 ，I'm do the right things， 我係做對咗一啲嘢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前邊條路仲有好長，因為人望高處，我相信永遠都唔會達標嘅，因為只有做得更加好。咁但係喺開咗呢一間地產，我開咗我自己嘅公司，過往呢20年入邊咧，我覺得我俾自己嘅評分係合格以上，但係我深信非常多嘅進步空間，我要繼續努力嘅。係咯，即係我同 Chris 就識咗好多年啦。咁喺呢20年裏邊咧，我覺得嘅業績已經説話咗㗎啦，即係一定係做啱咗嘅。如果唔係，唔會做到一啲成績出嚟。做乜嘢係呢個世界上最高成本嘅事咧？就係做啱嘅事。做啱嘅事成本永遠係最高嘅。咁喺你堅持行你自己嗰條路，或者叫做一開始行嘅時候，你中間遇過最大嘅阻滯或者一啲嘅挫折係啲乜嘢？OK， 嗱咁首先咧，其實好多時坊間俾地產嘅感覺，我有時啲客傾偈或者同啲朋友傾偈，我話你做邊一行啊？我話我做地產。哇，做地產肯定好好揾㗎啦。嗱，第一我要否定呢樣嘢。其實當然做得好業績嘅人，好業績嘅同事，佢哋可以講係好好揾，甚至係你估唔到，係你意想不到嘅。但係中國人有句説話叫行行出狀元，係好老土，但係呢個係事實嚟嘅。喺我個角度，我深信香港有72行，就算你係做清潔、做掃地，只要你做到嗰個行業嘅尖子最 top 嗰個人，你一定都係成就非凡。所以我對我自己嘅定位，我一人做。如果我要做依個行業入邊，我一定要做最頂尖嗰個人。我對我嘅服務質素、思維要求、工作模式、客戶關係，我都要頂尖。嗱，我啱開呢間公司嘅時咧，其實咧難關咧就真係好困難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做開一間大公司有一個好大嘅 support， 係咪啊？即係基本上我打開部電腦咩都有㗎啦。咁我要去一間新公司係由零開始，乜都冇。我記得最難個難關係咩咧？我哋有時做地產代理咧，門口會有啲招紙嘅，做所謂嘅 display。咁我電腦咧就有限公司嚟嘅。咁嗰時咧，我啱啱咧做咧一腳踢，由間鋪嘅 display 啦，係咪啊？電腦嘅應用啦、編嘢啦、清潔啦，乜都要做嘅。我仲好記得咧，嗰時我啱開新工嗰時咧係2個人做。你估唔到嘅，我係走去惠康自己攞住兩條裝嘅廁紙，
total 24條喺個城市翻去走嚟走去，因為我要買廁紙啊嘛，買廁紙又係我老婆，咁啊夜晚凌晨2點啊自己喺度攞住個地拖喺度掃地，咁啊編 display 咧，我係直情係編到咧凌晨咧4、5點，因為我唔識啊嘛，唔識咪要學咯，電腦係我最弱嘅。唔同 Bosco 你年青人，電腦你哋好強啊嚇！佢哋都好強，佢哋都好。你哋住啲年青人，年青人係啦，咁啊一腳踢，咁所以咧去到凌晨4、5點，我喺我創業嘅頭嗰9個月，係我覺得係我喺我嘅工作生涯入邊係最痛苦，係最痛苦。點樣痛苦法咧？我係朝早返9點，我每一日放工啊，都係凌晨1點。有陣時咧，如果有啲月頭月尾要埋數啊，因為會計都係你做嘅喎，係咪？你開完單你做會計，你要埋數、交盤數、交稅等等啦。有陣時要做4、5點，但係咧，我係連續9個月4個字，風雨不改。每一日我返準時10點，夜晚放1點。我仲好記得喺我間公司咧，附近有間茶餐廳，因為咧，我係收咗工先食嘢嘅。我係唔會中途行咗出去食個飯先翻嚟做嘢嘅，係啦，因為專注啊嘛。咁我就係放個工12點幾1點先收工，因為嗰間茶餐廳咧係開到凌晨2點嘅，咁可以食完個晚餐先翻屋企。我係連續9個月係每日都係凌晨1點先食我嘅晚餐，而嗰個茶餐廳嘅老闆突然間見到我，阿 Chris 又嚟幫襯食宵夜啊！我冇答佢。我就其實係食緊晚餐，所以嗰段心路歷程咧係維持咗9個月。嗰份堅持係鮮為人知，即係我相信係堅持再堅持。因為當時嘅我咧比較後生，比較年輕，29歲我有個夢，我有個理想，但係好多人都中意發夢，但係發夢係咩咧？係片刻嘅，係1秒。一個晚上，但係我個夢係年復年、月復月、日復日、時復時、分復分、秒復秒。咁所以創業嘅路途入邊個艱苦係鮮為人知。呢個頭先我講嘅，只不過一個小嘅片段。我公司營運咗呢一個行業，我開始我自己公司20年，中間仲有好多小片段、大片段，呢啲係不能言喻嘅。但係我個人嘅性格係樂觀，因為我知道一樣嘢，你向負面嘅方向向諗，你遇到問題，你諗負面嘅嘢，你嘅結果一定負面，呢個係唔會變。但係你面對一個問題嗰個時，如果你嘅思維入邊你係正面，我可以咁講，正面唔代表你一定會成功，但係我好肯定話俾你聽，你負面一定係失敗。咁所以我做咗生意咁多年，或者我做人咁多年咧，我嘅座右銘咧，我都係堅持。堅持係好簡單2個字，但係呢個係真係要咬緊牙關，你要有個 dream， 有個夢，你真係唔係淨係講緊係錢。到我呢一個階段，錢唔係唯一 motivate 咗我嘅，物質已經唔係唯一 motivate 俾我嘅。我到呢一刻，我個初心喺我入行97年入行到而家，我都係不變。我希望提升行業形象，呢個係我個 core， 我個核心理念。揾錢係其中一個 return， 係激勵我自己可以更加多。但係你個核心一定要唔變，所以你要創業或者做一份工種，首先第一樣嘢，你一定要愛你個行業。如果你都唔愛呢個行業，為咗揾錢嘅，喂，聽人講醫學行業揾到錢嘅，我可以話俾你聽，係一定揾唔到錢。我揾錢嘅方法唔係我追嘅錢，我係做好我自己，等啲錢追翻我自己走。呢個係我本身係做人嘅概念同埋理念，就係咁。係啦，即係呢個問題好好啦，因為好多時都係見到阿 Chris 成日上鏡都係好風光啦，即係其實好難會講得到其實本身有血有汗嘅經歷。頭先我好相信嗰9個月只係你喺入邊抽咗一個小片段出嚟啦，即係亦都有好多難關要經歷。不過即係呢個問題帶出咗一樣嘢咧，就可能喺熒光幕後邊嘅觀眾咧就比較再有興趣啲嘅，就係話其實做地產即係從業員啦，咁其實成日都聽見咧就係哇可以揾到啲天文數字嘅，係啦，咁但係學你話齋行出狀元嘅，咁我哋先唔講每一個行業最
最 top 嗰1-2% 啦嚇，每一行都有嘅。咁譬如喺你經歷咗呢幾十年，你見到即係一般啦，即係譬如可能今時今日一般嘅從業員，甚至乎中上比較好運或者係勤力嘅從業員，嗰個月入嘅收入，大約你見到係大約幾多度咧？可以同我哋分享。嗱，你哋成日經過啲地產鋪咧，啲地產鋪門口咧都成日咧做一個招聘，嘅招聘咧都係用一個 slogan 嘅，100萬年薪就不是夢，係咪？即係年薪過100萬啦嚇。咁年薪過100萬都，我相信如果喺而家都係一個不過不失啦，都係一個唔錯嘅數字啦。咁講一講地產係咪個個都咁好揾咧？就回應翻，就好多時我啲朋友同我講啦，你做邊一行啊？哦，你做地產啊？你一定好好揾啊！其實唔係。嗱，呢個世界咧，我咁多年嘅人生經驗同埋工作經驗係冇免費嘅午餐。根本全世界係我未見過一個行業係可以唔付出話俾你聽好好揾。如果佢話俾你聽，你唔使咩付出，你好好揾，一定係呃人嘅。OK， 咁講翻地產呢個行業，如果係一個合理嘅付出、努力嘅付出嘅，係啦。如果你嘅 character、你嘅性格係適合，例如咩叫 character？如果你自問我自己唔係一個中意講嘢嘅人，係啦，咁即係或者唔中意同人溝通嘅，匿埋自己喺間房入邊攞住個電腦嘅，咁未必適合。但係如果你話我係厭倦一啲黑板嘅寫字樓生活，哇，成日都要坐喺個寫字樓入邊，好 routine， 你成日將醫藥杯就擺喺呢一度，擺完呢度之後又擺翻喺呢一度，咁 routine 嘅工作，我中意 outgoing， 我中意去闖嘅，我中意係見下呢個世界嘅，咁你有呢個 personality， 你可以 try。咁我哋嘅同事，或者我以前跟過我做嘢嘅同事，嗱咁講喎，做地產唔係個個都龍穿鳳，有啲係咩咧？褲穿窿嘅喎。咩叫褲穿窿啊？因為底薪咧，其實我哋呢行咧都有幾千蚊嘅啫。咁主力都係靠佣金嘅。如果做得唔好嘅，講真，可能每個月真係萬零蚊嘅啫。可能分分鐘有啲係你意想唔到咁低㗎，開唔到單你咪幾千蚊咯。但係如果開到單嗰啲咧，或者調翻轉，佢喺個行入邊係發光發熱嘅。我哋唔好講最 top 嗰啲，唔好講金字塔。如果係比較係中高上嘅，100萬年薪係梗。我成日都同我啲同事嚟講，如果你入嚟呢個行業，你唔係諗住去搏，根本你唔適合做呢個行業。咁如果真係比較做得好嗰啲咧，唔好話過100萬，其實200、300都有。有啲尖子咧係仲會有空間再上。咁但係當然我哋要配合幾樣嘢啦。第一，樓市嘅市況啦，即係咪一個當旺嘅市況啦。第二，同時佢做嗰單交易嘅做啲咩交易？即係唔係喎？做大單個個都話做大單咪收多啲佣咯，係錯嘅。做大單嘅密度係低嘅，相對可能半年9個月先做一單大單。咁所以其實咧係你話我哋做得好嘅行業，即係做得好嘅行業啦嚇，叫做揾得錢多嘅行業啦。但係如果揾唔到嗰啲係萬零蚊嘅啫。但係如果揾到嗰啲咧10萬8萬，即係一定有嘅，甚至更加多。咁呢個就好睇你自己究竟你願唔願意為個行業付出啦。我去做 recruiting 嗰時見工，或者當有一日你做創業嗰時，或者年青人做創業嗰時，啲見工嘅朋友多時都會問我，佢話：黃生，我想嚟做地產，我聽講你哋嘅行業好好揾，咁究竟你呢個行業咧可以揾到幾多啊？俾咗啲咩我啊？好多時年青人會問我俾咗啲咩我，通常咧我都唔係好點答佢嘅，我會問翻佢一樣嘢。首先唔好問你覺得個行業可以俾到啲乜你。第一，你要反問自己，你願意為呢個行業付出幾多？大部分嘅人做地產，我嘅感覺係 short term money， 揾快錢。哇，個市旺喎，最近呢排都旺啊嚇，所以即係比較忙啲嚇。佢話想最短嘅時間揾多啲錢。大部分嘅人入行咧，佢哋都有一個心態俾我感覺都係揾快錢。但係當我轉行嗰一個 moment 咧，我由頭到尾我冇諗過揾快錢。我轉行嘅 moment 由到尾，我都唔係 regarding 呢一個係我嘅 task，係一個工作嚟嘅，或者我一個叫做求生嘅工具。我入行嗰一刻，我嘅理想當呢個行業係我一個 career， 係一個事業嚟嘅，係一個終身發展嘅事業嚟嘅。所以其實我覺得，不論係年青人又好，創業者又好，首先你要對自己冇退路，
我頭先講過回應翻，我係裸辭嘅。點解我裸辭啊？因為我喺思維方式入邊，如果我有後路，舉例我唔做呢個行業，我有後路嘅，你唔會努力。即係舉個例子，如果我離開酒店，我同我自己講，我做唔到咪做酒店咯，唔會有今日嘅我。我係離開咗間酒店，我記得我行出去個員工出口 last day 嗰日，我望住個天，我望一望個天空，當日係藍天同埋白雲，我同我自己講咗一句，我唔會翻嚟。即係做事係要令到自己冇退路，咁你先會喺呢個行業入邊咧係做得出色。係啦，好。頭先你喺度講咧，即係你嘅團隊都有幾十人啦。咁好，我想問下就係，譬如有啲人話阿 Chris， 我想跟你做地產嚇，你都做得好好咁。你有冇啲咩特質你去睇嗰個人咧？有冇機會成功咧？或者你係點樣去挑選佢哋？嗱，至於挑選方面，譬如話特質嘅成功啦，第一頭先我講過，係咪淨係一個 outgoing personality 你就可以做到地產咧？唔係嘅，中意講嘢嘅人大把，可能去到大學嘅生涯入邊，你有好多論文啊，要出嚟演講啊等等，都有好多 practice 嘅機會啦嚇。但係我覺得係有幾樣嘢咧係需要有嘅。第一樣嘢好老土，但係你容許我再老土多一次，天道酬勤，係唔 work 嘅。OK 係錯嘅。OK 我想講係咁要聽清楚啲。係咪好重？係咪好重啊？要呢啲生威。OK 前面聽到 OK 嘅。天道酬勤係錯嘅。我想講天道酬更勤，因為勤力咧係每一個行業板塊一個成功人士必須具備嘅條件。但係你要喺成功入邊，頭先我講緊咩啊？我攞到卓越啊嘛，你就要比勤力嘅人更加勤力。所以係第一，天道酬更勤。第二樣嘢咧，做一件事，正如我所講，唔好當一個行業或者做呢個行業係揾你揾快錢嘅機會。我有啲同事或者同行話市旺喎，入嚟做地產啦，個心態可能揾得幾多得幾多咯。哇，個市咁旺，一個月咁多成交嚇，咁一年咁多成交，咪做快啲丟咯。當佢哋嘅思維方式咧係揾快錢咧，佢哋做嘢嘅工作模式咧都係揾快錢，即係好多時都係做單生意算啦，又唔 follow up，又唔跟進，或者佢哋嗰個工作嗰個入邊嗰個質素咧冇維持一個高水平，就令到啲客唔會回頭咯。所以第二樣嘢就係話，如果假設佢要做一個行業跟我做嘢嘅，第二樣嘢係要用心，佢真係有一個心理準備去用心，去全心全意去擺喺個行業入邊，而唔好俾一條線自己可以降低。有啲人做事係可能今次維持呢個水平，但係下一次唔緊要啦，側膊啦，佢會將佢呢條線再降低。咁當你有一日你將呢條線降低一次，第二日你亦都會將呢條線再降低第二次。咁你嘅服務水平就係不停降低與降低。我呢條線係絕不能動搖，呢條線係咁樣就係咁樣。我服務質素，我要求我個客做一單生意之後，佢會講一句：我真係未見過呢種機場。我入行嗰時咧係21歲，我今年49歲，但喺呢一段過程入邊，我都係要求我自己，就算我係打工，我係一個管理層，甚至一個老闆，我嘅服務水平都係從冇諗過降低。呢樣嘢講落去好容易啫，咁咪做翻自己咯。但我話俾你聽，好難，因為當一個人你去到某一個階段，我哋俗語所謂叫咩咧？滑牙，做耐咗都係嗰啲嘢啦，手板眼見啦，使唔使咁好服務啊？我嘅要求係點樣咧？可能你哋唔會相信，一個客入到嚟，就算我一個老闆嘅身份，我一定會斟一杯水俾佢。嗰杯水咧，我唔係就咁樣喺個水機斟杯凍水俾佢嘅，我會首先一樣嘢，我會喺一個杯入邊1/3嘅凍水，1/3嘅熱水，再加1/3嘅凍水。我唔有啲長者年紀比較大入到嚟，佢飲杯水，你太凍佢凍親，佢個心唔舒服；太熱你會辣親。點解我要凍熱凍咧？我要令到個水流啊，都要喺個杯入邊滾動，而令到佢恆溫。呢個係其中
一個最細，我由最細喎一杯水開始，去到我送翻個客出去。譬如舉個例子，佢哋揾完我會拉個玻璃門，多謝晒。到今日我一個老闆嘅身份，但我都會多謝晒你俾機會，多謝晒林太，多謝晒，起碼有3次，我會送埋出門口。好多時咧，啲街坊喺個地鋪見到我鞠躬，唔知做乜嘢，好似日本人咁樣。係因為呢樣嘢唔係講緊係你做作出嚟嘅，係即係你個心係對一個 hospitality 喺度，對一個客人，你尊重佢每一個決定。咁呢樣亦都係維繫咗我同好多街坊嘅關係。我哋而家做到第2代，甚至都做到第3代嘅客嘅，因為我希望我自己做咗一樣嘢。既然你諗住要揾樓，我冇理由點解唔揾阿 Chris 咯？即係等於有一日可能任何一個板塊創業，我要有依個服務需求嗰時，我冇一個理由俾我自己點解唔揾佢。咁而你做到呢一點咧，你嘅生意咧就唔會受。但係頭先其實都有聽到你間公司日升可能嗰個 team size 相比其他公司比較細，但係其實你哋喺自己嗰個地區嘅 market share 都係媲美到其他嘅大公司嘅已經。咁其實要做到呢一件事情，你哋一定係有一個好嘅一個 sales system， 或者叫做你哋一定係要好識得點樣去真係氹到個客，令到個客信任你，然之後走過嚟同你做生意。咁其實除咗頭先你講，可能係一啲行為上，例如我斟水，例如我點樣去對待佢哋資源，有冇一啲原則係可以所有人都通用嘅？而呢一個原則係可以好幫到唔同人去建立關係，去做一個好嘅 sales 或者去做一個好嘅 communicator。OK，我哋公司入邊有一個特點啦，除咗頭先 Bosco 頭先我哋講嘅嘢係叫 hospitality， 即係可能係一啲服務質素上面嘅嘢啦。咁我哋大部分嘅同事咧，都係我嘅教育入邊係每一件事都係應該係唔好咁短視嘅。有陣時可能做地產嘅行業，有啲客跟咗我睇樓，或者跟我哋公司都有 follow 啦。突然間跟咗，可能行家買咗，咁有啲行家我聽到佢哋會打俾啲客，哇！點解你唔跟我買？我同你睇咗咁多樓，你都唔跟我買。但係我哋唔會咁嘅。我哋嘅教育係，如果假設個買家跟咗行家買，我哋話唔緊要，多謝晒，我哋真係唔好意思啊。今次反而我哋今次幫唔到你，我哋真係反而我同你講聲唔好意思。希望如果下一次有機會你再放盤或者再揾樓，再俾我哋公司啊，係啊，咁我哋會全力去做。我哋唔會係好短視一個交易咯，因為我覺得我哋做地產嘅行業或者做任何服務性嘅行業，都係建立一個叫長遠關係。因為佢今日同你冇買啫，將來都會同你買翻噶嘛。或者可能佢介紹啲朋友俾你買。我試過個客冇買啊，佢跟咗行家買，我同佢睇咗超過100間，真係100間，唔係講笑，100間唔係啩都做唔到生意，係㗎。觀眾啊，大家係㗎，唔係睇1間就中㗎。OK， 咁但係佢介紹咗6個客俾我，嗰個總共我做咗接近6000幾萬嘅生意。咁所以你話係咪即係人嘅生意係咪真係要咁短視咧？第一唔係，第二我哋希望就係話同事與同事入邊嘅和諧性。我會教育我嘅同事，客你嘅 customer 係你嘅 external client， 對外嘅客。咁對外嘅客戶你一定係好招呼佢啊，係俾最好嘅服務佢啦。但係個重點係你哋嘅同事，你隔離左右嘅同事係你嘅 internal client， 係你內在嘅客。我問我同事一句説話，我話你見你親人多，或者見你同事嘅時間多啊？你見你親人多，還是見你同事嘅時間多？喺工作起碼都8個鐘9個鐘啦，翻去見佢親人可能1零2個鐘瞓覺。咁你明白咗呢個道理，你就要明白點樣同你嘅同事做一個亦師亦友嘅關係。良性競爭係必須嘅，因為有競爭先有進步。但係喺同事與同事入邊嘅關係，我成日教佢哋槍頭要向外，內部我唔可以有矛盾，我一定要和諧。所以我哋公司入邊呢啲同事咧，係可能 team 與 team 之間、主管與主管之間入邊都有好多嘅交流。我哋會有好多定期嘅活動，
好似嚟緊，可能我哋都會請啲同事。我哋每一年咧都係搞一次旅行㗎。喺個疫情咁艱難嘅時候，喺2年前我哋都去咗意大利。公司係希望個概念係唔緊要，我哋將多啲嘢使咗錢唔緊要，但係最緊要係使錢入邊係令到大家對間公司有歸屬感。最加強一樣嘢就係話同事與同事嘅聯繫要深入，因為孤軍作戰已經不合時宜㗎啦。成日話 team spirit，team spirit， 我哋講好多 training 都係講 team spirit， 但係有幾多個人做到係做 team spirit 咧？team spirit 唔係一個人做，唔係個主管話叫啲下屬 team spirit 就會 team spirit 嘅。點解同阿 Bosco 握手咧？人與人嘅溝通，人與人嘅相處，首先我攞隻手出嚟，你先會同我握嘅。所以我會教我啲同事永遠唔好做第二個被握手嘅人，做第一個拎隻手出嚟同人握手嘅人。釋出善意先啫。冇錯，先付出，唔好講回報，因為你嘅回報永遠唔知幾時。但係人與人嘅相處，同事與同事之間嘅相處，都要將一啲嘢要放低，因為人係一個好複雜嘅動物，各人嚟自五湖四海，唔同嘅家庭背景，唔同嘅成長背景，所以你要去包容，你要去付出你嘅愛心。咁我諗今日多謝阿 Chris 嘅時間，同埋真係好難得，即係因為近排我知道啦，即係住宅樓市都好暢旺，你要抽時間過嚟同我哋做呢個訪問啦。咁另外就係因為通常啲即係訪問咧都係問你，個樓市其實嚟緊呢3個月半年係升定跌，咁我哋今日全部都冇提過呢個問題，我哋係全部都係講緊點樣即係呢個行業裏邊嘅一啲成功嘅要訣啦，同埋都係俾啲有志向參與呢個行業嘅人，究竟我做唔做到好似阿 Chris 咁樣咧？如果想成功，咁我覺得今日呢個分享好有趣同埋好有意義。多謝晒 Chris， 多謝晒，好，多謝晒。OK， thank you，thank you，多謝晒。thank you。